好感恩今日我哋能夠請到邱放河牧師嚟到我哋當中係證道。咁邱牧師咧就出生喺香港，咁喺80年嘅時候咧就嚟到美國。佢係教牧嘅博士，專係研究遠程視野教育嘅發展。咁邱牧師咧就服侍喺美國，曾經喺美國紐約市嘅皇后區華人宣道會，當時係牧會8年。現時咧，邱牧師係紐約神學院教育中心嘅總監，亦都係漢語網絡聖經神學院嘅院長兼實踐科嘅教授。咁仲有邱牧師亦都有好多其他嘅興趣。喺93年至到而家，邱牧師亦都喺紐約市係做義務嘅輔警。咁咧，邱牧師係跆拳道4段嘅高手，咁亦都係參加過香港嘅交樂團，亦都係青年管樂團嘅帆琴，即係小提琴嘅高手。咁邱牧師咧亦都有好多著作。咁咧就邱牧師同師母咧係有一個兒子叫做雅谷。咁咧就今日大家都睇到有好多書籍，咁咧係歡迎大家免費索取，自由奉獻。我將時間交俾邱牧師，有請邱牧師。親愛的弟兄姊妹們，早晨。咁啊，亦都好多謝阿威文執事咧，為我嚟到去做呢一個嘅介紹。咁啊，其實今日咧就朝頭早嚟到呢個嘅多倫多，其實都係好開心嘅，一路上邊好暢快嘅，因為好滑啊嘛，係咪？咁所以咧就好暢快嘅，咁就嚟到大家當中。咁其實都係好感激嘅，因為咧其實過去咁多年裏邊，我都係一路咁樣喺唔同嘅機場咧嚟到出現嘅。嗱，譬如好似2個禮拜前我喺台灣桃園機場咁樣，咁又跟住上個禮拜我就喺呢一個香港機場，咁啊翻嚟紐約，咁然後咧今日咧就可以嚟到多倫多。咁啊，所以咧成日都奔奔波波嘅走唔同嘅地方。嗱，好多時候咧，當我去到機場嘅時候咧，見到好多人係咪？咦，佢做咩嘅咧嚇？佢咪好似我咁樣出差咧？定係佢做啲乜嘢嘅咧？咦，睇個樣好似商人，睇個樣咧好似係啲文職人員。總之咧，我會喺度觀察下佢哋有啲乜嘢嘅身份。因為好特別嘅，因為你冇事做嘛，咪望下咯咁樣。咁啊睇個過程裏邊咧，你會開始嚟到去用觀察嚟到睇下呢啲人。而喺呢個過程裏邊咧，究竟我哋今日作為一個基督徒，我哋自己有啲乜嘢嘅身份咧？究竟我哋自己喺生活裏邊做啲乜嘢嘢咧？咁頭先阿威文都介紹咗我啦，我每個禮拜6咧就會同阿師母咧一齊嚟到去做 NYPD 咁樣。咁啊做 NYPD 咧，咁啊喺個過程裏邊咧，我做咗30年啦，佢又做咗25年啦。咁其實點解我哋今朝咁早先嚟咧？就係因為我琴日禮拜6啊嘛，咁我同阿師母就去當更，當完更咁先可以開車嚟多倫多嘅。咁啊，所以咧就呢個係我哋好多時候嘅一個嘅禮拜6嘅一個活動啦，幾好玩嘅。咁啊，得閒落嚟紐約，如果你喺街邊見到有一個似邱牧師嘅人個警察咧，你唔好以為我轉咗行，呢個只係我其中一個身份啫。嗱，呢個身份係咩啊？就係社區嚟到去服務，社區嚟到去侍奉，以至到社區咧嚟到，因為我着上一個咁嘅警察嘅制服咧，可以令到咩啊？治安好啲咯。因為我一企喺度，佢就唔敢嚟到去做嘢噶嘛。每次我捉到啲即係人啊，你佢 double parking 啊，或者係嗰啲或者係雙線掉頭啊咁樣，我咪喺度做乜嘢？咁樣哎呀頭先睇唔到你嘛。嗱，明唔明啊？即係只要我出現啫，就已經治安好咗啲㗎啦。咁樣，所以咧呢個係我哋一個嘅咁嘅身份喺度。咁但係我諗下，你咧
你都可能有唔同嘅身份㗎。無論醫護嘅人員，或者係老師，或者係打工嘅，喺任何公司裏邊做任何嘅職位，甚至做到 custodian 都好啦，都你有一個唔同嘅身份喺度。嗱，呢一個咧，我好相信咧，呢個就係我哋稱之為專職，即係你嘅 profession 專門嘅職業嚇咁樣樣。咁你知道咧，你去一個地方，如果要填一個嘅職業嗰個嘅表格嘅時候，你填咩啊？家庭主婦都得㗎。點解啊？家庭主婦據北美嘅一個嘅統計咧，一個家庭主婦一日要走成10里路嘅，前前後後，尤其我哋北美嗰啲有後院咁啊，走出走入，一日要走10里路。咁個老公就喺 office 坐住喺度坐足18個鐘頭。咁我哋做家庭主婦咧，其實好忙碌㗎咁樣樣。咁仲有你話我係退休，退休係咩個職業啊？退休都係一個職業嘅，我覺得。點解啊？因為你喺退休嘅年齡裏邊，你將你自己過去嘅經歷、過去嘅經驗嚟到傳授俾下一個。所以頭先我哋睇到阿 Dave 弟兄咧，佢喺呢度嘅時候都係我哋要傳承啊。點解啊？因為我哋下一代需要嚟到去接棒，然後繼續落去嘅。所以當我哋睇到我哋每一個人都有唔同嘅身份嘅時候咧，我哋一去到呢一個今日嘅經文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有一個唔同嘅嶄新嘅睇法。因為呢度有一個好重要嘅身份賦予咗俾我哋每一個跟從神嘅人，而唔係單單係以色列人，係每一個跟從神嘅人都擁有嘅一個身份。呢度俾我哋睇到咧，摩西帶領以色列人出埃及，出埃及嘅過程裏邊，佢哋點啊？淨係掛住埃及嗰啲好嘅食物，咁啊呢度冇嘢食，神就俾嗎哪佢哋食。然後跟住咧冇肉食，神就俾鵪鶉佢哋食。然後冇水飲，神就叫摩西打石頭俾佢哋有水飲。跟住遇到啲亞瑪力人喺度咁樣，神又叫咧佢哋同佢爭戰，然後咧舉起手就贏，垂低手就點啊輸。咁啊幾都死抵都要撐住啊摩西隻手，等佢可以贏啦咁樣樣，咁就又贏咗。跟住嚟到第19章。就係出埃及嘅3個月喺利非定呢個地方。咁喺呢一刻裏邊咧，摩西就話：喂，帶咗呢班人出去，而家你想點啊？神，即係你諗下，出就出咗埃及啦。咁呢班人點咧？神就話咧，第5節啊，講俾我哋知道，佢話：如果佢哋聽話遵守我約咧，就要做我嘅子民，而係做一個咩嘅子民身份啊？佢有一個擁有個祭司嘅國度，聖潔嘅國民。咩叫做國度呢？ Kingdom 啊 ，Kingdom 係咩意思啊？就係祭司嘅 Kingdom 啊。而祭司嘅 Kingdom 係咩意思嘅？我諗有好多人咧呢排咧都湧嚟加拿大，為咗擁有咩啊？一個嘅身份，就係一個嘅戶籍。嗱，呢個嘅身份戶籍。佢衝過嚟嘅時候，一攞到嘅時候，我係加拿大籍㗎啦，咁樣樣。嗱，呢一個 kingdom 就係屬於一個國度裏邊嘅每一員都係祭司。嗱，呢一點好重要。如果你屬神嘅，你如果聽神嘅話，如果遵守佢嘅約，你就可以擁有呢一個嘅身份。就係祭司嘅身份，而呢個祭司嘅身份俾我哋睇到咧，即係可以話咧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個嘅唔同嘅一個嘅身份。呢個身份就係同我哋頭先講嘅專職咧係唔同嘅，因為呢個咧叫做一個牧職。所以我話咧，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好重要嘅題目，就係叫做信徒皆具備雙職嘅身份。即係話咧，除非你唔屬神啦。除非你唔係跟從神啦，如果你一個跟從神嘅人，你一定會擁有個牧職喺度嘅。記住係牧職喎 ，OK？ 而呢個牧職係同牧師職係唔同嘅喎。牧師職係專職去牧養，專職牧職。咁佢即係話呢個雙職咧，就係專職去牧職。但係我哋咧有我哋嘅專職，但係我哋又有呢度話俾我哋知道，每個信徒都有牧職。所以你會發覺咧，原來我哋擁有兩個呢個嘅職位。
呢個嘅身份係非常重要嘅一個現象喺度。如果我哋而家唔能夠了解嘅時候呢，我哋會冇辦法嚟到去明白成個舊新約裏邊嘅所有嘅內容，演繹到俾我哋知道今日我哋自己應該做啲乜嘢。但係好奇怪喎，到咗出埃及記19章講完我哋有呢個嘅祭司嘅國度聖潔國國民之後，到咗28章咧就話俾我哋知道咧，神就話好啦，而家將呢個祭司嘅身份咧就俾呢一個嘅亞倫同埋佢後代，即係利未人。咁對我哋嚟講，咦？點解會咁嘅咧？咁樣樣，究竟點解突然之間呢個嘅牧職咧就俾咗呢個即係以色呢個嘅亞倫嘅後代咧？利未人嚟到去擁有呢個牧職，咦？咪19章話咗我哋每個屬佢嘅，聽佢話，遵守佢約，都應該擁有呢個牧職。點解又將呢個牧職又交咗俾呢一個嘅亞倫嘅後代呢？嗱，呢個呢，我哋可以嚟到去慢慢去思想嘅。我自己稱之為呢個牧職嘅身份被擱置咗。嗱，擱置咗好明顯係有好多嘅原因喺度。即係點解突然之間被擱置咗呢？我哋睇下究竟呢個祭司或者甚至係當時有個叫大祭司嘅身份嘅人物，佢做啲乜嘢呢？原來咧大祭司係一年返一次工嘅啫喎。咁啊，即係話咧，佢只係入去至聖所，然後咧嚟到去即係為呢個嘅百姓咧嚟到去贖罪，將一條紅繩仔整咗喺嗰個羊嘅角度，趕咗佢出去曠野，就代表以色列人嗰啲嘅罪咧就冇咗啦，贖咗啦咁樣樣，就由羔羊嚟到去代替咗我哋嗰啲嘅罪。即係所以當時以色列人咧就係喺呢個大祭司嘅個身份裏邊嚟到演繹咗佢哋嘅罪被贖嘅。大祭司亦都係嚟到去做咗一個神同人之間嗰個即係好似咩啊代言人一樣。而喺個過程裏邊，我哋睇到呢個身份點解突然之間俾晒亞倫同埋佢嘅後代，以致冇咗呢咁樣樣。所以我話突然之間被擱置咗，但係呢度其中有啲咩嘅奧秘，我哋可以慢慢嚟到去睇。但係我想話俾大家知道呢，喺新約嘅時候呢，呢個牧職呢又激活咗啦。舊約出埃及記28章1至3節，呢個牧職被擱置，跟住喺新約被激活咗出嚟。點樣激活咗出嚟啊？嗱，你會發覺咧喺個過程裏邊咧，呢個激活有好重要嘅原因，就係因為耶穌斷氣。耶穌係按照麥基洗德嘅身份嚟到去做大祭司嘅，而佢作為一個大祭司，佢嚟到去就係一個羔羊嚟到去為我哋嘅罪嚟到去贖上去。然後當佢斷氣嗰一刻就功成啦，就係即係已經造成咗佢整個嘅生命裏邊嘅任務。一斷氣之後，你發覺聖殿嗰個幔子由上到下裂開。如果你睇翻下舊約裏邊嘅會幕，會幕裏邊入邊亦都係即係會幕就等於聖殿，然後咧入邊咧亦都有個至聖所，至聖所入邊咧有一個嘅約櫃，約櫃上邊咧有2個基路伯天使喺度。然後喺個過程裏邊咧，當我哋用咁嘅舊約嘅思想嚟到進入去新約聖殿嘅嗰個敬拜嘅過程裏邊嘅時候，我哋就開始理解到呢個約櫃上邊嗰2個基路伯突然之間代表咗乜嘢意義呢？當耶穌斷氣嘅時候，喺聖經裏邊話俾我哋知道，幔子裂開，即係話係人都入得去咯，係人都入得去喎，記住。咁即係話咧，當時嘅以色列人可以入到去。咁邊度嚟到俾一個咁嘅嚟到去睇出呢種咁嘅現象呢？就係呢個嘅希伯來書第4章第16節啦。佢話呢，所以我哋可以只管坦然無懼嘅嚟到施恩嘅寶座前，為要得憐恤，蒙恩惠作隨時嘅幫助。嗱，希伯來書嘅作者好清晰嘅話俾我哋知道，今日我哋作為一個信徒，我哋已經可以因為上至下嗰個嘅幔子裂開咗之後，我哋點啊？可以入到去見到咩啊？約櫃有呢個嘅2個天使嘅翅膀咁樣拱起，然後呢個位置就叫做施恩座。喺個約櫃上面呢個空間就係叫做施恩座。咁即係施恩座就係話呢，當希伯來書嘅作者嚟到講到呢點嘅時候，就係我哋可以坦然無懼
唔使驚啊，因為你知道邊個掂約櫃都會死噶嘛。當時嚟講，咁而家咧唔係啊，你可以坦然無懼嚟到去，唔需要再有大祭司，唔需要再有代言人啦。你可以直接同神話：喂，真係唔掂喎，幫幫我啦咁。真係需要你憐憫喎，幫幫我啦咁，係咪？嗱，呢個咁嘅情況就喺新約裏邊，耶穌嚟到斷氣嗰一刻，嚟到去激活翻我哋有目的。點解啊？因為以前係大祭司，係祭司先有嘅嗰個嘅擁有嘅權利。今日我哋可以坦然無懼嚟到施恩座前，可以直接可以同神嚟到溝通交往。呢個係聖經裏邊俾我一個好清楚嘅，喺舊新約裏邊嘅過程裏邊，舊約轉咗俾咗呢個亞倫同埋後代佢嘅後代，跟住我哋就冇份啦，冇份就跟住嚟到去新約被激活咗。所以由各自到激活嘅過程裏邊，就係主耶穌呢個大祭司嗰個生命嘅嚟到去獻上一個好重要嘅現象喺度。在座中有幾多個係基督徒啊？舉手睇睇。好，差唔多全部都係啦。咁我又問你啦，今日你嚟到呢個衛道教會，衛道浸信會好重視嘅係乜嘢啊？福音、作主嘅係咩？即係呢個做行主嘅大使命，仲有咧作主嘅真門徒。咁你就諗下咧，呢句話咧係邊度出現嘅咧？就明顯就喺橄欖山上，耶穌嚟到升天之前就頒咗呢個叫做咩啊？大使命咯。即係當頒下呢個大使命嘅時候咧，我就會發覺哇！你哋衛道浸信會真係好犀利喎，又接觸未得之民，又塑造基督門徒，仲唔係同大使命好有關係？嗱，但係你會發覺咧，大使命嘅時候，我哋會問做乜嘢㗎？大使命係做乜嘢㗎？原來大使命有進化嘅，我同你講下進化，即係你就會慢慢會明白。所謂大使命進化咧，通常我哋一問咩叫做大使命？傳福音，咁啊呢個係第一層嘅了解啦。咁但係慢慢進化咯喎，點樣為之進化？就係話當啲人咧開始嚟到讀聖經嘅時候，唔係直讀中文喎，原來發覺中文嘅後邊係希臘文嚟嘅喎，新約咁啊舊約就係希伯來文嚟嘅喎。咁當大使命喺呢個聖經出現嘅時候，就係希臘文出現嘅時候咧，我哋就開始查希臘文啦。當查希臘文嘅時候，我就發覺大使命咧原來咧係希臘文嘅文法咧有一個好特色嘅，就係嗰句話有一個動詞。而呢個動詞咧就係整句話嘅核心，最重要嘅。咁大使命，當我哋睇下馬太福音第28章第18到19、20節嘅時候，我哋就會睇到呢個大使命嘅頒發出嚟嘅時候，你會發覺呢度有幾多個動詞啊？去 going teach 呢個嘅 teaching， 有施洗 baptizing， 有作 make。大家都識地英文咯，我頭先講咗4個英文字，有3個，應該咁樣問，有何不同？有3個係咩啊 ？Going、baptizing、teaching 係咩啊？跟住有個 make， 請問邊個係動詞啊？喂，嗰3個唔係動詞咩？點解加咗個 ing 咧？嗱 ，ing 喺英文嚟講就係分詞，但係喺希臘文裏邊咧。當我哋一路去讀啦，你知我哋讀神學一定要讀希臘文啊、希伯來文，咁啊開始讀咗，哇！原來咧喺希臘文裏邊動詞就係嗰句話嘅核心啊嘛。咁而家我哋睇到咧得一個係動詞嘅就係咩啊 ？make， 所以作門徒就係咩啊？個核心啦。哦，原來大使命唔係去傳福音咁簡單，即係going咁樣，就唔係淨係施洗。施洗咧喺聖經裏邊講到話咧歸入父子聖靈名下。即係話咧，你要帶人嚟咧，係歸入父子聖靈嘅名下邊，而唔係歸入某某某嘅教會嚇，又唔係 under 某某某嘅牧師嘅門下。咁又跟住咧，凡我所吩咐你嘅都要教訓佢遵守喎，咁樣 teaching。但係你唔教佢，佢點樣做門徒咧？咁樣，所以 make disciple 作門徒，仲要做一個真門徒，係咪啊？即係能夠點啊？係履行大使命。哇！咁我哋開始明白啦，呢個就係進化嘅第2層。
但係今次當我呢幾個月喺度研究緊信徒都具備雙職嘅身份嘅時候，我就發現咗仲有第三個層次，就係話呢，我而家要去做門徒，係好似咁樣去嘅，即係向出去嘅。但係如果我哋逆向思維去諗翻轉頭嘅時候，睇翻我係邊個嘅時候，嗱，我要去 make disciple， 不過我係邊個啊？ Who am I？ 嗱，當你去睇翻自己嘅時候，你就會發覺呢個真字好重要。你係咪自己都係真門徒先？你係真門徒，你先 make 到個門徒嘛？你都唔係真門徒嘅時候，你點 make 佢啊？嗱，呢一點咧就係你倒轉頭逆向思維嘅去睇大使命第三層嘅意義啦。就係我嘅身份係咩？我係邊個？仲有我有咩料嚟到去 make 個門徒啊？嗱，你諗下喎，爛泥就扶唔上壁。如果我係爛泥，我想去扶啲泥變成牆壁，扶唔到㗎。即係話咧，水漲就船高。我如果水準唔夠高，我 make 出嚟嘅門徒都係低嘅。所以個真係好重要。我真係要點樣去做呢？呢度點解會話塑造基督門徒呢？你要塑造邊個？唔係塑造佢啊！你塑造自己先啊！如果我哋自己係好低嘅水準，你出去整埋啲門徒翻嚟，仲比你低，因為學生不能高過先生嘛。咁你咪仲低咯。所以你會發覺點樣做一個真門徒，點樣塑造基督門徒呢？就係我自己要提升自己，要去更高嘅水準，然後我先可以傳達落去。希望呢，我哋中國人嗰個就話，即係師傅教徒弟都要收翻一招噶嘛。咁你師傅教徒弟，你收一招，收下越少越少，咁咪乜都冇咯啲徒弟。咁呢個門徒就肯定越嚟越低層次啦。所以當為咗呢個大使命嘅唔同嘅第三個層次嘅角度裏邊去睇呢個大使命嘅時候，我哋每一個人都要點啊？要好好地裝備自己，要將我自己越提升得越高，然後先可以能夠繼續嘅嚟到去做到一啲嘅有質素優化嘅一啲門徒，唔係呢，就一個比一個爛，一個比一個渣。如果係咁樣嘅時候，你諗下大使命一路越傳就越渣，一路越傳就越少，啲招數就越嚟越少。咁你話死唔死？肯定死。所以我覺得呢個第三個呢一個嘅層次大使命，我話進化啊嘛。咁樣傳福音，跟住就原來做門徒，但係進化就係我係邊個？當我咁樣嚟到睇我係邊個嘅時候，我就要更加了解今日我哋所提到嘅雙職，我兩個嘅身份，我有牧職嘅身份。我哋好多時候誤會牧職就係牧師職啊，只有牧師先可以牧職嘅，佢係專職牧職嘅啫。但係我哋原來係根據出埃及記第19章，已經喺一個祭司嘅角度裏邊，我擁有呢一個祭司嘅身份，而我有一個牧職嘅身份。當我作為一個牧職嘅時候，我要去做門徒嘅時候，就係牧養佢嚟到去成為一個接棒人。我要我自己更高嘅水準，先可以傳落去。佢起碼都同我一樣咁就好啦，仲比我低啲咁啊，越傳越渣㗎啦，一定係嗱。所以當咁樣去睇大使命嘅時候，我哋就更加明白，原來今日我哋好多嘅信徒都明白到，原來咧喺新約裏邊，當激活咗我哋嘅牧職嘅身份嘅過程裏邊，我哋可以坦然無懼去到施恩座前嘅時候，我哋每個信徒咧嗰個擁有嘅牧職咧，係唔係嚟到去再揀㗎啦？又唔係淨係利未人先有份㗎啦，而係我哋每一個信徒都擁有呢一個嘅牧職嘅身份。而彼得好明顯嘅，頭先我哋都睇到主席話俾我知道，第2章即係彼得前書第2章第9節，我哋係君尊嘅祭司。你諗下彼得呢個大師兄啊，佢係真係得到耶穌嘅嗰個嘅理解真傳，佢係好清楚喺個過程裏邊講得出呢節嘅經文嘅過程裏邊嘅時候，佢已經能夠透視到、明白到耶穌要講俾我哋知道，原來我哋擁有呢個牧職嘅身份。
而喺嗰個過程裏邊咧，聖經裏邊有好多嘅經文不斷嘅嚟到去陳述呢種嘅牧職嘅嗰個身份。而對於保羅嚟講咧，佢係用一個唔同嘅角度嚟到睇牧職嘅。佢覺得咧，牧職咧就係用第一就係用肢體。我哋每一個信徒都係一個肢體，即係話咧，我哋肢體喺度建立啦，建立咧就建立咩啊？基督嘅身子。咁基督就係頭啦，我哋係身子。咁呢個身子就係教會。所以如果今日我哋話，哇，我哋呢個嘅衛道浸信會，我哋要乜嘢？今年嘅主題係咩？係喎，又有家庭又有教會喎。咁啊，你梗係先即係修身齊家治國平天下啊嘛。咁你家庭搞掂咧，咁你喺家裏邊先做好牧職，然後你去到教會履行你自己嗰個牧職嘅身份。點履行法啊？呢度聖經裏邊羅馬書第12章，或者係呢一個個哥林多前書第12章，仲有以弗所書第4章第11節啊。呢度特別有一點留意下，有牧師。記住喎，呢度講咗5個恩賜喎，使徒、先知、傳福音即係宣教士，然後宣教士就係專職宣教，專職去傳福音，咁咪宣教士咯。咁又仲有嗰個牧師就係專職去牧師，即係牧養，而同埋有教師。嗱，你睇到呢5個係平衡嘅，平衡嘅恩賜，睇你神俾你邊個，聖靈隨著佢個意願嚟到去俾我哋每一個信徒咧有一個恩賜。原來肢體各有功用，恩賜就係你嗰個嘅牧職嘅位置。你個牧職嘅位置，你就係彰顯出嚟，你就係喺嗰度建立緊呢個教會。跟住彼得前書第4章亦都有唔同嘅講法。所以喺保羅嘅一個嘅思想裏邊，就係佢將我哋每一個信徒喺耶穌斷氣嗰一刻，激活咗呢一個每一個信徒都有呢個牧職嘅身份嘅過程裏邊，佢嘅解讀就係咩啊？你嘅恩賜就係你嘅牧職嘅要履行嘅嗰個表現。如果你係專職牧養嘅，你咪做牧師咯。但係如果你係專職嚟到去做宣教士，就係傳福音嘅，你咪宣教士咯。但係你可能係做勸化，可能係做教導，可能做先知。你有冇做先知啊？先知喺保羅嘅解說就話，先知講道之能，即係話咧，佢有恩賜係特別係講道、傳講信息嘅嗰個做法。你就會發覺咧，有啲牧師都不如有啲信徒嘅，就係講道啊。點解？因為嗰個信徒有講道嘅知能咯，先知講道之能咯，所以佢嘅表達能力咧仲好過牧師嘅。所以你點樣嚟到去實踐你自己嗰個牧職嘅恩賜出嚟咧？正正就係保羅嚟到將我哋嘅呢個嘅牧職被激活咗之後，話俾我哋知道我哋應該點樣履行呢一個牧職。如果我哋嚟到去愛我哋嘅家庭，嚟到去將我哋嘅要傳遞嘅信息傳遞俾我哋仔女，跟住我哋喺教會裏邊履行我哋自己保羅所講嘅恩賜嘅話，各有恩賜喺唔同嘅地方。當我睇到嗰個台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咧，保羅冇講到 AV team 啊，因為嗰時未有電腦啊嘛，未有音響嘛。所以其實保羅嗱，頭先我哋睇到12:12:44，即係羅馬書12、哥林多前書12、以弗所書第4同埋彼得前書第4呢4段經文裏邊講咗大概24到25個恩賜，冇講 AV team，因為當時未有嘛，你明唔明啊？耶穌都冇用呢嚿嘢噶嘛，咁樣樣，所以你會發覺咧，仲有好多恩賜會喺我哋信徒裏邊嚟到激活咗做嘅一啲嘅恩賜，所以唔限於嗰24到25個恩賜，而係我可能係煮飯嘅恩賜，我可能係有好多其他嘅打掃嘅恩賜都得嘅。有啲人真係打掃打得好好嘅喎，有啲人打掃咧咁樣打到等於冇打一樣嘅，咁樣都有㗎。所以你嗰個恩賜嘅即係實踐出嚟，就係你個牧職嘅履行出嚟。嗱，呢一個保羅咧，將呢種咁嘅即係牧職嘅分工嘅陳述咧，就藉着呢幾段嘅經文嚟到去包括埋保羅彼得嗰個彼得前書第4章就展現咗出嚟。呢、這個係原則性嘅話俾我哋知道，我哋每個嘅信徒都有個牧職，
有一個恩賜，所以咧我哋要展現呢個恩賜喺家庭裏邊，喺教會裏邊。嗱，當我哋咁樣去睇嘅時候，我哋就諗翻下專職喎。頭先我哋話我哋每個人都打工，我哋都有個專職，但係呢個專職咧喺保羅咧，亦都嚟到去好清晰嘅嚟到去界定。保羅話咧，你睇下咧，喺呢個帖撒羅尼迦後書第3章，佢話嗱，其實咧我可以嚟到打工嘅，我都打緊工嘅，係咪？我做織帳棚嘅。佢呢度話，我其實可以嚟到去受你所俾嘅，即係今日叫做奉獻嚟到去生活嘅。但係為咗做你哋，即係為咗你哋唔會受累，同埋要做一個榜樣俾你睇，我自己點啊？去織帳棚打工。嗱，所以你睇到呢個專職咧，係一個嘅保羅係好欣賞嘅一樣嘢。即係喺呢個欣賞嘅過程裏邊，佢甚至話你唔做工就唔好食飯添啊！即係話咧，每一個人係雙職嘅，即係話你有專職有牧職，而喺專職嘅過程裏邊咧，佢係好強調嘅專職係一個聖職，明唔明啊？點解啊？因為佢喺哥羅西書第3章嘅時候話俾我哋知道，你去打工嘅時候，你好似為邊個打工啊？係為主而打工啊，係咪啊？當你為主而去打工嘅時候，神唔神聖啊？梗係神聖啦，即係幫主神嚟到去做嘅喎。我係為咗佢而做喎。咁你今日返工嘅時候唔好吞泡喎，唔好偷懶喎，因為嗰度你嗰度有對眼睛睇住你㗎，即係咁樣樣。原來你喺度做為主而做㗎嘛。如果你為主而做嘅時候，你吞泡或者隨便便啊，即係啲好似掃地咁樣啊，掃咗落去地氈底咁樣就算啦咁。咁呢啲咪就係好唔神聖咯？點解我咁樣講神聖呢個 term 咧？因為我哋今日好多時候都會講話你做咩工㗎？哦，甚至咧用英文就話你個 secular job 係乜嘢啊？有冇咁講啊？咩叫 secular？ 世俗咯。但係呢個就係俾我哋一個錯誤嘅理解，就係聖俗之分。但係原來保羅話俾我聽，唔係㗎，專職都係神聖嘅，因為你係為主而做呢份工嘅。你喺個過程裏邊，你諗下，你去返工嘅時候，你能唔能夠俾到你嗰啲嘅同事睇到你係有基督徒嘅愛心？係咪先？即係如果佢話睇唔出喎咁，即係睇唔出你係基督徒啊？死未？係咪？如果人哋睇唔出你係基督徒嘅時候，咁你咪即係根本就真係 secular job 啦。即係你就係人云亦云，人哋係咁做，你係咁做。但係如果你有啲嘢明明係錯嘅，你話係啊，呢個咧我唔會咁做嘅，我咧就咁樣做嘅，因為我係基督徒。哇！啲人藐下你，但係心裏邊服你。佢知道你係喺度做一個聖職。呢啲基督徒好唔同嘅。即係我今晚最近喺度校對緊一本書，咁係我哋多倫多嘅梁秀華牧師嘅一本新書。佢話咧，佢俾人劏死牛啊！佢俾人劏死牛即係打劫啊！咁佢話我係基督徒，嗰個人敬禮之後走咗咯。佢話點解咁㗎？佢2次都係咁喎，咁樣樣。咁佢就話點解咁嘅咧？原來黑道都驚白道嘅，但係唔係喎，講我信耶穌，犀唔犀利啊？下次俾人老笠，記住講啊！我係信耶穌嘅咁樣。或者你諗下，你喺餐館裏邊做任何嘅嘢，舉一個例子，佢找多咗，佢找錢當20蚊，唔係你俾20蚊，佢當50蚊找俾你，係咪多咗啊？跟住你俾翻佢嘅時候，佢望一望你，你又望一望佢，我係基督徒嚟，係咪做咗個見證啊？嗱，其實原來做見證唔難嘅，其實我哋只要真係彰顯基督嘅樣式出嚟，嚟到去將我哋喺做專職嘅過程裏邊，我哋都要好似神聖嘅角度嚟到去做嘅時候，就完全係另外一個角度。所以我哋信徒點啊？具有雙職，我哋有專職嘅身份。我哋亦都有保羅所稱嘅肢體，
我哋個個有公用嘅嗰個身份嚟到去履行牧職，因為我恩賜就係履行緊牧職。所以喺呢個過程裏邊，我哋知道原來我哋有雙職嘅身份，但係點樣去履行雙職嘅身份呢？當我哋嚟到去諗下嘅時候，究竟點樣去做呢？你諗下頭先我哋睇嘅彼得前書第2章嘅時候，當彼得話你係有君尊嘅祭司嘅時候，佢自己係咪應該已經明白咗佢都有君尊嘅祭司嘅身份啊？即係話過去出埃及記第19章第6節嗰度話俾佢知，你係屬神嘅子民，係聖潔個國度，係祭司國度裏邊嘅一員。呢個舊約嘅信息對佢嚟講熟唔熟啊？一定熟，猶太人好熟嘅。到咗佢識咗耶穌，知道佢係救主嘅時候，跟住佢嚟到去明白咗呢個信息嘅時候，寫出彼得前書第2章第9節嘅時候，佢係好清楚嘅話俾我哋知道，我哋嗰個目的係擁有嘅，我哋要激活咗佢，要喺呢個大使命裏邊睇唔同嘅角度，就係我係邊個。嗱，當喺呢個過程裏邊嘅時候，我哋會睇翻下一個嘅聖經裏邊一個好特殊嘅經歷，就係喺約翰福音第21章15到17節，就係講到呢個嘅彼得咧喺呢個嘅加利利海邊嘅時候咧，同耶穌嘅經歷嘅一段嘅 episode。喺呢段嘅過程裏邊咧，就係當時耶穌走啦，頒咗大使命俾佢哋啦，咁啊走咗啦。嗱，彼得因為耶穌復活咗之後咧，係好相信，哇！佢係救主，係救世主。然後跟住頒咗大使命，你記唔記得喺《使徒行傳》第1章嘅時候咧，嗰個天使問你哋喺度望天做乜啊？嗱，你望天你會點望㗎？口默默咁咯，明唔明啊？你望上天唔知點解人望上天梗係口默默㗎。我哋廣東話叫口默默，即係話即係唔知做乜咯，係咪先？咁其實就係個天使就話：你哋知唔知你哋做乜啊？攞咗大使命啦，你哋要做乜啊？梗係唔知啦。即係腓力都曾經過，耶穌話：你要去邊條路啊？我都唔知嘅。你話道路真理生命，嗰條路我都唔知，咁我點去啊？咁樣你睇唔睇到腓力又好，彼得又好，佢哋好茫然㗎。耶穌復活咗之後出翻嚟，見到佢哋，你哋平安。喂，唔係好平安喎，都唔知想做乜喎。唔知早上做乜嘅時候，做乜好咧？就走翻去專業咯。佢個專職係咩啊？打魚咯，咪走翻去打魚咯。喺打魚嘅過程裏邊，耶穌出現，然後再顯咗個神蹟，讓佢攞到153條魚嘅過程裏邊，跟住就喺岸邊整咗啲魚俾呢個彼得食。喺呢度，耶穌問咗佢一啲嘅問題，其實可以咁講，問咗一個問題，問咗3次啫。你愛唔愛我啊？你愛唔愛我啊？你愛唔愛我啊？佢講咩啊？愛咁啊，梗係愛啦咁啊。但係當你個咁嘅愛嘅時候，每一個愛，耶穌講乜嘢？你就牧養我嘅羊，你就餵養我嘅羊，你就牧養我嘅羊。睇唔睇到呢個牧養餵養就係一個牧職嘅展現？即係耶穌嚟到對住呢一個嘅彼得，就話：你如果愛我，你就履行你個目的啦，你個目的就係餵養我嘅羊。嗱，當彼得嚟到講出呢個嘅彼得前書第2章第9節嗰個君尊嘅祭司嘅嗰一刻，就係因為喺約翰福音第21章第15到27節嗰段嘅經歷嚟到去俾佢知道，我嘅身份就係牧職，我要去牧養主嘅羊。但係呢個牧養嘅過程裏邊有先決嘅條件。就係你要愛主耶穌。嗱，你睇到呢個愛主耶穌咧，就係另外一個命啊。頭先我哋知道有即係大使命，原來又有一個叫做大誡命嘅。大誡命喺約翰福音第13章，耶穌咁樣講啊：如果你哋愛展現愛嘅話咧，因為愛從神嚟噶嘛。如果你展現愛嘅時候咧，人哋就認出你係我嘅門徒啦。所以我頭先講話，睇唔出喎咁樣，點解啊？因為你喺返工嘅時候都咁奸狡，同佢一樣咁奸狡，佢點會睇出你同佢有咩分別啫？嗱，呢個專職你冇辦法嚟到變成一個聖職嘅，
因為你自己本身都喺呢個泥陷裏邊嚟，即係一樣做翻佢哋所做嘅嘢，所以佢睇唔出嘅。但係呢個大誡命話俾我哋知道，我哋如果要愛神，我哋就會點啊？就會好唔同嘅履行我哋嘅呢個目的。而且咧，你會愛佢，愛佢，愛佢，就會餵養主嘅羊嚟到去牧養主嘅羊。呢個目的之所以彰顯，之所以大使命能夠嚟到去使即係做到出嚟。你如果嚟到去行主嘅大使命嘅過程裏邊，你一定要做一個真嘅門徒。而呢個真嘅門徒，頭先已經講過，從一個進化嘅過程裏邊，第三個層次就係我係邊個，我要點樣去做，我點樣履行我嘅目的啊？其實我好清楚知道我自己有啲嘅恩賜嘅喎，不過我哋硬係唔做啫嘛。嗱，你話愛教會，你話愛家庭，有啲嘅家長係冇喺家庭裏邊履行應有嘅表現，咁你話佢愛家庭，講笑啫。如果你話我係門徒，我係一個教會裏邊嘅其中一員，但係你又唔履行你自己嘅目的嗰個嘅恩賜嘅過程裏邊，咁你點可以愛教會呢？點樣能夠嚟到去好似耶穌咁？你愛唔愛我啊？愛，得把口愛咯。所以我哋好多時候都係純粹係得把口，並唔係行大使命。我哋冇去行出嚟，我哋只係好似雅各書咁，我哋仲係靠把口嘅啫。用口嚟到愛神，但係行動上面冇嚟到去愛神。當我哋冇嚟到真正愛主耶穌嘅時候，我哋就唔會嚟到履行呢個目的。你諗下，當我哋話要將我哋自己變成一個真門徒，將我哋自己去提升嘅時候，其中一個，喂，我係神學院院長，我肯定而家賣下廣告先，讀神學咯，你明唔明啊？讀神學就係嚟到去更深嘅學習神嘅話語咯。咁如果你學習更深嘅神嘅話語，你先可以能夠傳遞俾你嗰個作門徒嘅對象。如果唔係，你料咁低咁少，你傳落去一定越嚟越少。所以喺個過程裏邊，今日我哋話自己係愛主耶穌嘅時候，唔好淨係得把口。我哋一定要履行呢個目的，就係因為我愛主耶穌，所以我先可以履行到呢個目的。所以當門徒嚟到去顯出彼此相愛嘅過程裏邊嘅時候，佢就可以真正嚟到牧養嘅，唔係鬼打鬼咁。12個門徒，你打我，我打你，梗係教會裏邊又你督我，我督你，愛乜鬼啊？愛打交咯，我哋叫做同工會，同攻擊個會咯，係咪？咁樣你點樣嚟到去愛啊？所以會教會裏邊出現咁多嘅問題，從一個嘅耶穌嘅時代一路到而家。都係咁樣樣。你知道耶穌臨離開世界嘅時候，喺約翰福音第17章嗰度叫做分離的禱告。佢喺禱告嘅過程裏邊禱告乜嘢？我啲門徒要合而為一，合而為一，合而為一。成本新約聖經7次出現合而為一，淨係單約翰福音17章出現咗5次。咁你諗下，人之將死，其言也善，其言也真。耶穌臨離開世界最想乜嘢啊？就係我哋啲門徒要合而為一啊！但係我哋今時今日呢，就打到天崩地破嘅咁樣樣，係同工嘅嗰種嘅攻擊，而唔係彼此嘅愛嚟到履行我哋牧職嘅身份。而我哋要履行牧職嘅身份，第一個要素就係要愛主耶穌基督。如果我哋唔愛主耶穌基督，我哋冇辦法嚟到去做得到。所以今日到咗結尾嘅時候，亦都係我想將我自己過去幾個月裏邊一路去思想嘅一個嘅主題，就係我哋信徒係都具備雙職，專職係神聖嘅，你要係為主而做嘅。其實保羅都話，我都可以嚟到去受你哋嘅奉獻，我就唔使打工嘅。不過我為咗做一個 example 俾你知道，所以我打工嚟到去俾你知道，我有專職，我亦都有牧職。佢個目的係乜嘢啊？你知唔知啊？佢個目的咧就係向外邦人傳福音。哇！哈利路亞！如果佢冇呢個外邦人傳福音個使命，今日你同我呢啲黃皮膚有冇機會信耶穌呢？都可能冇。就係因為佢有呢種向外邦人傳福音嘅嗰種使命，然後佢又出去做完之後又影響第啲佢下邊嗰啲門徒咯。
佢做嗰提摩太係佢嘅門徒，咁然後跟住個個跟住落去嘅，一路傳落去。今日有跨文化嘅傳福音，有職場嘅嚟到傳福音，各樣嘅都有啦。你諗下，當一個嘅雙職嘅履行嘅時候，導致咗呢2000幾年嘅教會好進入咗一個被激活呢個牧職嘅嗰種身份。我今日好語重心長嘅嚟到去分享，咁大雪都想嚟同你哋講㗎。我哋有雙職，我哋有專職揾飯食，但係要係俾人睇出我哋係門徒。但係我哋又有牧職，我哋話愛家庭愛教會，你就喺家庭裏邊建築嗰個嘅呢個祭壇，你喺教會裏邊履行你自己嘅恩賜，咁你就可以真係達到呢度所講嘅健康嘅家庭、健康嘅教會。如果唔係呢，總有一啲肢體唔 function 嘅。當一啲嘅肢體佢個功能冇辦法顯現出嚟嘅時候，咪就去睇醫生咯。醫生同你講咩？等我哋一齊禱告咯，你就死定定啦，係咪？但係如果我哋要做一個健康嘅人，有健康嘅家庭，有健康嘅教會，就係一定要我哋每一個人都要將我哋嗰擁有嘅牧職嗰部分嚟到去履行出嚟。就係我哋作為一個肢體，作為擁有恩賜嘅，神一定俾最少一個恩賜你。呢個係聖經話俾我哋知道。所以你冇得賴話，哎呀，我都係盲腸嚟嘅啫，盲腸冇乜用嘅。最近已經發現盲腸係有用嘅，就係可以令到嗰啲益生菌咧嚟到去產生免疫嘅作用啊！而家一聽到免疫，大家都好震驚㗎，係嘛？幾好啊！原來盲腸都唔係話咗嚟淨係切嘅咋，仲有可以嚟到去俾我哋有免疫嘅能力。所以每一個肢體都有功用，千祈唔好諗住自己冇用，亦都一定要將自己不斷嘅提升，以至你 make 嘅 disciple 作嗰啲門徒。雖然高唔過你，但係起碼同你一樣咁好，一樣咁愛主，彰顯呢一個嘅生命裏邊嘅力量。我哋一齊低頭禱告。親愛主耶穌，我哋多謝你。原來你喺帶領以色列人出埃及，以至到喺呢個利非定嘅時候，已經將呢個牧職嘅身份賦予咗每一個跟隨你嘅人，讓佢進入呢個嘅祭司嘅國度、聖潔個國民嘅群體裏邊。今日當我哋話我哋自己信你嘅時候，我哋都擁有呢一個牧職。而且呢個牧職已經被激活咗啦。耶穌就為咗我哋釘十字架，以致佢斷氣，將呢一個嘅聖殿裏邊嘅幔子由上到下裂開。我哋今日可以直接嘅入到呢個施恩座前嚟到去求幫助得憐憫。求主你讓到我哋今日領命大使命嘅時候，我哋要有一個知道自己要點樣提升自己，做一個真嘅門徒。以致我哋可以嚟到去繼續嘅做門徒，做出一啲更有優質，與我哋一樣嚟到去重走一條路嘅天父。我哋知道呢個教會需要有健康，我哋嘅家庭亦都需要有健康。但係就讓我哋今日聽嘅信息，我哋自己擁有呢個牧職嘅過程裏邊，我哋都要好好嘅嚟到去彰顯出嚟，以致我哋將呢一個棒傳落去嘅時候，係一路都個火唔會熄滅，嚟到咁喺好旺盛嘅嚟到傳遞出去，然後先可以能夠叫到呢個信息傳遞到全世界嘅時候，主耶穌你就可以再嚟。求主你幫助我哋，奉主耶穌基督聖名而求，阿門。